準備開始。罰球嗰啲咪教佢做足啊，放啱個波啊，可以秒啊。係啊，1-0。最後嗰個劉毅攞波俾佢攞，即係你咩先？點解要攞前先？有人追翻埋嚟喎。同佢攞㗎。又俾咗次龍門，唔可以再回傳㗎啦。你講漏咗呢樣嘢先。回傳啊！陣間會場講總之，隊友傳咗俾隊友，佢唔可以即刻傳翻俾你嘅，除非對手掂到。過半場㗎嘛？唔關係。除非個守門嗰半場。守門嗰半場係要，因為就接波。唔可以回得啦。心加放定個波幕，上嚟啊啫 ，OK 好陣啦，埋佢啦，埋佢啦，埋佢啦呢個，最後嗰個嗌住啊嘛，係啊，係啦，前面啊，前啲搶啊，推齊，邊個幫我做咩啊？3個都冇買人啊，其實。好嘢，好嘢。上邊個啊？主席。你而家4個為1個啊？邊個對波？如果之後再1個啊，起碼有個對波啩。犯規，個波冇擺住人哋呢度真係。但係其實真係咧擺後少少都得嘅，不過唔知而家啲球員得唔得嘅。嗰班人咧做嗰個喺度睇到啲網球呢個。有時俾啲下去前面咯，俾你我做啦，即係俾啲對大球望到，頭先知道位置空間，就繼續咁樣去守住隊形㗎啦。我而家就冇啦，而家知道條線嚟啦，嚟啦，邊個水波啊？向前，向前。邊個對路啲啊？你咪走得咗咯，咁一齊就走得咗啦。一走前你就輸噶啦。跟住啊，佢開啦 focus，佢後面吉咗個啦，開啊，開！呢度吉咗啊 ，West 完全用手掉，龍門球用手掉。係龍門球，咁就犯規啦。除非對手掂到一下。好難㗎，我哋覺得。肥都唔好傳俾我攞啊！最先，嗰陣時機咯。
嗰邊你兩個嘛，飛到嘛，唔識過㗎咋。去匯仁區嗰邊啊，馬姐，唔好意思，匯仁區馬姐嗰邊。哦，好。呢啲習慣嚟啦。4分鐘。射得啦，射得啦。唔好怪人哋先，我哋已經兩個一齊對，多過兩個都唔對。喂，試下俾啲壓力搶啦，真係唔好成日放啦。俾啲力啦，練埋到你埋去搶佢。唔好淨得望住，好嘢！唔好放佢出嚟啊，埋啲，唔好放佢，埋啲，埋啲。繼續，你俾上嚟，俾上嚟，追落嚟，追落嚟。我係咁照㗎啊！跟人㗎啦，企喺個位啊！好難嗰一步啊！你早啲就行嗰半步就舒服啦，可以。是啦，對，係啦，對得。係啦，呢啲就要對。好啊！邊個落嚟啊？哇！冇計啦！仲有2分鐘。2分鐘換一個就去匯仁區嗰度，見到嗰度都係習慣。係啦，唔好咁易咁，唔好俾佢咁輕鬆。你幫緊隊友啊，咋幫緊佢㗎咋。俾壓力佢，拉你自己。捉人啦！啱位唔好踢。呢隻腳好啲。1分鐘。係啊，你練呢啲啊，你練埋佢啊。隻手掂唔掂到佢啊？隻手掂下佢。係啊。
俾人打通，你邊你放水啊？因為唔係佢冇左腳啊嘛，你放水啦。你俾人打通中間，我加油啊！依家至10分鐘啊！我哋已經盡力搶過1-2分鐘再出嚟唞下。